好啦，我哋咧今日就想，我講一講個市況啦，因為星期一就馬丁路德金日啦，咁咧就紀念日啦，就冇美市嘅。首先我哋睇下港股嘅情況啦，港股其實咧，港股依家咧仲喺橫行嘅當中嘅階段，都係一個好大嘅橫行區啦。睇到嘅，咁呢個係恒生指數啦。咁呢個咧就等於個日線啦吓，OK，等等先啊，呢度望住先。好啦，咁咧你會見到咧就係佢根據誒，即係呢個橫行區咧吓，佢有機會咧聽日咧嗱，因為咧呢個咧係日頭噶啦，咁啊期指係跌咗落去266嘅位置嘅，但係咧我會估咧，其實佢可能會跌翻落去呢度吓，然之後咧。咁樣落唔出奇啊！呢個其中一個橫行法啦，因為如果去玩橫行咧，就有機會咁玩嘅。第二個市況就係佢會唔會咁樣落一落去，上翻嚟然之後咁樣再行呢？大家都唔知嘅，所以咧就要睇住唔同嘅市況行嘅情況係點樣啦。咁我哋睇下期指啦，夜期點行啦。咁啊，夜期嘅行法咧，其實咧就已經到咗個橫行區噶啦。等等呢度差唔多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佢打翻落嚟咧係唔出奇嘅。但係因為咧日頭咧係會有股票做一啲承托交投咁樣啦，所以我哋都會估佢即係佢咧都因為期指會發翻上嚟嘅，或者係佢會跟期指跌落去嘅。咁呢度咧有個支持區，咁我哋估我自己估啦，佢就會喺呢度。睇住先嘅呢個位咁啊，點解會去到？所以就點解會頭先咧去到呢個樣啦，或者係咁樣行啦？嗯，唔係呢個，係呢個，我都係估佢會落一發落去先上或者先落嘅。咁你哋可以 keep 住睇住呢個位啦，OK 好啦，咁咧我哋去睇個 NQ 嘅情況啦。NQ 咧其實就係納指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周線圖嚟講咧，佢已經去到呢個叫做其實咧佢都係即係橫行偏升嘅，但係咧你會見到咧就已經行到呢個情況啦。咁咧佢做咗個試型啦，如果以圖論圖嚟講咧，佢係似呢個係周線圖嚟嘅，佢似喺呢度，可能有機會咁樣上，或者係如果佢呢個係楔形嘅，佢咁樣落嘅機會比較大嘅。但係呢個周線啦，我哋睇翻日線嘅情況啦，日線嘅情況係咁樣啦，其實咧都仲喺一個橫行區嗰度。我拎開先。咁咧會見到咧，佢上邊個阻力都唔細嘅，因為咧你見到啲乜嘢？見到就係佢每次打落上去都係打翻落嚟啦，亦都你見到佢呢度做咗一個位，咁啊呢個位咧打唔爆佢打唔爆，咁啊瀡翻落嚟啦，亦都佢好似周線圖咁樣啦，做咗個線形，咁呢個線形一個幾關鍵嘅真係。咁如果你呢度。如果你咧淨係睇呢度咁樣睇啦，
佢似係落咗去嘛呢度。如果佢呢度唔爆，咁咪有機會繼續上咯。但我相信佢去到呢度或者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呢個阻力位咧，佢會跌翻落嚟。如果佢係行橫行嘅話嚇，佢橫行係點行？頭先都講咗啦嚇，佢可能就咁樣咁樣橫行，咁然之後咧，佢變咗咧就呢個位啦。就變咗做咗呢個啦，得唔得吓？咁佢亦都有機會咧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比較大嘅阻力區啦。如果佢爆咗之後咧，佢如果係企穩嘅，咁咧佢係有機會咁樣行翻上去嘅，呢度跌落去咁樣喺呢度，咁樣都唔出奇嘅，所以就留意下佢嘅走勢啦。我諗最緊要咧就係留意嗰個 Nvidia 點行，因為 Nvidia 呢排都好多消息啊吓。咁啊，另外啦就係、好啦，呢、個寫咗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好啦，另外一個啦就係金啦。金嘅情況咧就嗱，你睇到咧一個好大嘅即係上升嘅趨勢啦，但係佢上升得嚟咧唔係好 smooth 嘅嚇，你會見到不停，即係呢度大圖就睇唔到啦，但係細圖咧不停咧佢係咁喺度洗你噶，咁咧所以咧就要留意啦嚇，呢度出咗支陽燭啦，但係咧係周線嚟噶嘛，我哋再睇日線呢度嚇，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叫做阻力支持區啦，吓、呢個支持區啦，留意下啦，呢個支持區留意下啦。咁如果佢落到嚟呢度嘅時候，咁你咪照試下買上咯，啊，照試下買上咯。但係我就會睇埋4小時啦，先。如果睇4小時嘅時候，你會見到有支即係影線喺度啦，都幾長噶。咁咧就你如果 identify 唔到究竟佢係升定跌，再睇1小時圖，其實你就睇得好清楚噶啦吓。咁啊呢度係一個支持區啦。咁如果佢呢度咁樣升咗上去嘅時候，我自己咧就會睇啦，佢會喺呢個位有一個先，有一個小阻力。如果呢度咧喺4小時都睇到嘅。小阻力啦，咁佢可能有機會咧就係咁樣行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你想知道啲足點行咧，你最好就睇細圖會清楚啲咯，或者係佢咁樣打翻落嚟都唔出奇。但係咧就留意咧，依家咧金嘅 pattern 咧就係佢好多時咧尾盤尾市同歐市咧就升啦，但係咧尾市會打翻落嚟嘅，所以自己要留意一下吓。呢個 pattern 其實都做咗好耐啊吓。咁啊，即係提一提大家，唔知大家有冇觀察到啦吓。咁啊，可能去翻呢度都唔出奇。咁啊，佢可以亞洲市上啦，然之後就嗱咁啊，呢個係大圖啊嘛，亞洲市上，然之後咧就盤整，然之後再打再落尾市。咁啊，你會喺15分鐘見到啲咩咧？呢度咧有個叫做密集區。佢打爆咗呢度就有機會落噶啦，打爆呢度，可能呢度咁樣上，或者係佢咁樣
咁樣落都唔出奇，可能就係亞盤、歐盤，然之後美盤，得唔得啊？咁啊，呢度就留意一下啦。咁啊，如果有啲朋友中意下炒USD JPY 嘅，都留意下啦，因為好多人去日本啊吓。咁我哋睇下個 yen 啦。咁啊，個 yen 咧就喺呢個日線圖，日線個 yen 都升得幾高啊。咁就咁啊，自己留意下呢度吓。咁咧，佢呢個係周線嚟噶嘛，已經去到頂噶啦。咁咧好啦，去到日線圖，其實咧我之前好耐之前已經畫咗呢條線噶啦。但係咧，佢如果呢度咁樣嘅時候咧，呢度一二三啊，佢打咗落去，然之後翻上去嘅，佢仍然未破呢條線噶，跟住呢條線行噶。咁啊，所以留意下。第二樣嘢，我哋咧如果學習嘅時候咧，九轉見唔見到呢個日線嘅九轉啊？佢就算上咗去三支竹，翻落嚟都喺九轉嗰度徘徊，然之後翻上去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時候我哋可以點樣部署咧？其實就係望下呢個位啦，4小時。我刪咗先，4小時，你開呢度咧就望一望吓，呢個區間就係一個阻力位啦。咁佢咧又因為咧呢度咧，其實我哋頭先睇過日線，佢去到呢度啊嘛。咁你呢度咧其實可以畫條線喺度嘅，然之後又去翻4小時。佢呢度仲有少少位可以上啊嘛。咁其實咧你呢度細圖咧，其實都可以畫一條斜線。如果嗱呢條斜線咧都搣到好多粒點嘅吓，係咪啊？咁如果佢呢度佢有機會就係打翻落嚟，再翻上去，或者係佢如果佢打落嚟嘅時候喺呢度呢個位唔破，咁就翻落去噶啦。咁啊自己留意下啦。咁呢度其實你睇到嘅4小時嘅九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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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全部都喺個底度嘅吓，然之後咧又翻上去。所以咧你其實咧你喺大圖咧見到個方向係向上嘅時候，我哋唔使點判個方向，大圖向上。咁你咪喺細圖向上嘅方向揾位做咯。咁點樣揾位做啊？就係向下見到下邊有九轉，而且喺一啲支持線嗰度，咁你咪做佢咯，得唔得啊？呢個係其中一個即係用九轉嘅竅門啦，所以就提一提大家嘅啫吓。咁我哋今日嘅誒市況分析就完結啦，好小事啫吓，好少嘢啫。咁就如果有啲咩可以大家分享下啦。咁我哋呢個視頻咧就會俾埋公開嘅。咁我哋咧間唔時都要關顧下公開嘅群眾嘅咁樣啦，就咁多啦。咁啊，下次再分享啦，拜拜。